下個夜景。喺嗰個廣場嗰個。呢個赤坎古鎮嘅夜景影一下，日頭就影咗啦。夜晚仲有啲人喺度坐啲船仔。頭先有無人機表演，不過離得太遠啦，所以都唔影啦。
第3日食完飯，我哋咧就坐車去梅家大院。呢度就係梅家大院嘅主入口。咁啊好商業，周圍都賣嘢，賣陳皮，賣嗰啲醃製嘢食。好多人喎都，臘鴨15蚊隻，100蚊7隻，哇抵啊！芝麻糊唔錯唔錯嚇。咁我哋入咗去之後咧，先至有一條大直路嘅，會係一左一右一條好長嘅大直路。呢度梅家大院主要咧就係姓梅，100幾年前咧係嗰啲華僑喺外國翻嚟咧就出錢起嘅。咁佢就唔係淨係姓梅嘅，佢有其他姓嘅。咁而家望一望一左一右先。呢度嘅梅家大院，以前咧大家都可能睇過套戲，就係由周潤發、葛優主演嘅《讓子彈飛》，就喺度取景㗎啦。咁其實就比較出名啫，其實好多套戲咧都喺呢度取過景嘅。咁《讓子彈飛》嗰套戲咧，有一個演員咧，其中一個演員咧，佢就係扮山賊，佢咧就打劫嗰架火車上面嘅葛優，因為葛優咧就攞咗個縣令去做，咁佢打劫咗之後咧，就到嗰個山賊走咗去冒充做縣令，咁啊同周潤發鬥智鬥力。呢個演員咧都係主角，我又唔記得佢叫咩名喎。但係如果大家記得叫咩名咧，就麻煩喺留言區話聲我聽。我覺得佢做戲咧都好好睇嘅。喺呢度咧都好多人咧嚟呢度寫生。因為呢度我諗都係慕名而嚟多，咁佢哋喺度咧就坐張凳啊，喺度畫畫。因為呢啲屋咧都幾有好，即係點講咧，好懷舊、好老 feel 嘅。好多人啊，大約我見到有接近20人喺度寫生，即係畫畫咁樣啦。一套戲可以令到呢度成條梅家大院所有個鋪都揾到食，好多嘢買。我喺台山嗰邊見到啲臘鴨，20蚊一隻，100蚊5隻，臘鴨喎，真係抵到爆啦！點知頭先入咗嚟梅家大院，見到隻15蚊一隻，死命100蚊7隻。跟住我仲話，買咗喺台山買嗰啲真係咩啦？行下見到13蚊隻，死未？我都13蚊隻鴨喎，我都懷疑都唔知係咪鴨嚟嘅。啲臘鴨平到咁樣真係抵買到爆，即係你參加個百達團嚟呢度，淨係買臘鴨咋都抵啦。咁啊，而家見到有啲鏡咧放喺度。咁就係咩咧？就係有啲鋪頭咧喺度賣嗰啲咧，你幫襯佢買咩都好啦，買少少嘢都好啦。咁佢又可以你攞呢塊鏡嚟影一個倒影，咁啊影個相打個卡都幾好睇嘅。呢度咧就係由另外一邊影去另外一邊，居高臨下睇晒成個讓子彈飛嘅畫面。行上樓梯都有少少車氣。嚟到拍讓子彈飛呢個場景，為咗支持呢度嘅消費咧，我都買咗啲金蠔啊，好大隻又大隻。呢度3盤，我買咗中間最大隻嗰盤，諗住我嚟招呼下啦，或者過年幾時啲人過嚟食飯，消費下先，支持下。行完嗰個梅家大院，走出嚟食碗芝麻糊先，都好平喎，5蚊喎，試試嘅，唔知好唔好食，試試先。幾好喎，抵啊，5蚊。回程咁啊，講下啦嚇，咁啊百達老闆阿 Victor 咧，佢係清遠人，
咁我都覺得佢幾好嘅喎。佢嗰啲嘅導遊團體咧，嗰個團隊咧，佢都揾翻好多清遠嘅人佢哋做導遊。咁我覺得佢都幾照顧翻自己啲清遠人啦。我覺得呢一點都即係幾好，唔錯。咁同埋咧，阿 Victor 咧佢自己咧都自己親力親為啊，落去景點啊啲餐廳嗰度睇下，究竟啲嘢得唔得啊？真係落好多地方去睇，咁啊好勤力。咁啊睇過啦，認為得啦，跟住翻到公司咧就同公司啲同事開會，咁啊砌嗰啲旅行團出嚟。咁八達咧其實咧雖然公司好耐，咁但係做公開嘅旅遊團咧都係呢2年到嘅事。咁但係啲短呢2年咧，佢可以做到咁多嘅旅行團出嚟，仲要係全部純玩喎。咁而家好即係喺市面上純玩嘅旅行團，純玩全部純玩嘅，即係好似冇啦，我都見到，好似淨係得八達，仲要個價錢咧咁 competitive 啊，咁有競爭性嘅價錢，真係唔怪得咧。佢呢2年咁短嘅時間可以做到咁多嘅，每一日都好多團出發，真係值得一讚。點都好啦，總結一下今次3日嘅行程。咁就我哋去咗，主要咧就去嗰個赤坎古鎮。嗰個赤坎古鎮咧，我開初以為咧係一啲睇啲舊屋啦，係嘛？睇下啲以前啲華僑翻到嚟起下啲舊屋嗰啲碉樓啊啲咁樣，但係原來唔係，嗰個古鎮咧係好大嘅，好多舊屋睇，佢真係舊嘅，唔係話時又起嘅。咁咧就裏邊咧，當然主力都係睇嗰個打鐵花啦。咁呢個打鐵花咧，我覺得我坐喺第2行，好震撼，哇係非常好睇，淨係睇呢個咧都值回票價，我都好建議大家去睇下，好好睇。咁但係咧就佢為咗製造氣氛啦，有少少嗰啲水花接到你啦，係嘛？咁之後就好少問題，冇乜所謂。之後咧佢仲有啲煙花睇，當然就唔可以同維園嗰啲即係維港嗰啲煙花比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睇煙花好近啊，咁所以都係好好睇嘅，又夠啲聲又夠勁，都係非常之好。以咁嘅價錢咧，去參加呢個旅行團咧，都係好好。咁呢個酒店咧都值得一讚。嗰個熱水咧真係冇得頂，要幾熱就有幾熱，個冷氣咧要幾凍有幾凍，係嘛？唔錯唔錯，我好少咁樣讚一個團嘅。今次喺個 YouTube 度咧，我會放上嚟。我講咗咁耐，我都第一次嘅啫。不過先至聲明，我冇收到八達嘅贊助費嘅，或者係啲咩嘅，完全冇，發自內心。下一個星期3，我仍然會跟八達去赤坎古鎮，唔係去赤坎，講錯，係去沙江墟。咁啊睇下冇嘢買下，拍下啲片俾大家睇下先。下次見。